好啦，頭先咧我喺開頭咧講過咧，我呢個朋友咧就喺希臘過嚟嘅。好啦 ，Andrew，我真係想問問你點解要揀去希臘呢個地方？因為通常啲人咧加拿大啊、美國啊，不如你講下。喂，咁未講之前，我又調翻轉喺你個腦海裏邊，或者你嘅認知裏邊，希臘係一個咩嘅國家咧？我唔知，我覺得好神話。我覺得呢笪地方咧係真係神仙都去到，所以我對佢冇 concept。但係我係一路認識希臘咧，係因為你個 Facebook。咁不如你今日再同我哋講，可以 share 一啲生活上或者有趣嘅嘢啦。我頭先成日都覺得點解喺香港一定要65歲先退休咧？男士最多咪75歲，我成日都係咁樣諗嘅。我65歲先退休，得翻10年嘅啫。其實嗰10年可能你睇醫生睇病㗎，你根本冇得 enjoy 你個 life。咁所以以前我由細開個 concept 都同自己講，我一定要55歲退休嘅。咁就開始同啲朋友分享啦。咁我就話其實我好幸去外國生活嘅。其實咁佢話其實 Angel 因為中國同學好了解我，佢話係佢 suggest 你去希臘嘅。係啦，我邊度得啊？佢話喂唔係啊，你有冇諗過歐洲啊？咁樣歐洲邊度啊？咁佢話嗱，我俾3個盤你。係，我記得你同我講過有3個盤嘅。一個咧就葡萄牙。但其實好多盤嘅，但係冇錢㗎嘛。佢話嗱，諗3個最平嘅葡萄牙、希臘同馬耳他。咁聽完之後，馬耳他咩嚟㗎？即係個腦裏邊咩嚟？其實一個小島，但係其實係好受歐洲人歡迎，好多人中意去嗰度移民去嗰度嘅，係最平嘅，唔講幾錢啦。咁第2就係希臘，第3就係葡萄牙啦。咁開完盤之後話你估我真係好多錢咩？真係冇錢，真係冇錢㗎嚇！我哋啲好冇錢，咁葡萄牙又唔得啦，咁就希臘，咁我話希臘又 OK 喎個價錢，我自己覺得都接受到嘅。咁話喂，不如咁啦，飛去睇樓啦，咁樣咯，我好。我記得啦，你嗰陣時話飛過去，跟住買樓定係租樓？買樓係啦，租住俾人放租咗，唔知1-2年嘅。之後就飛去啦，咁樣飛去咧，咁就去睇啦。第1日咧個心情咧係跌到落谷底。點解啊？因為其實我嘅 expect 咧就係同你一樣嘅陽光與海灘啊、藍屋仔啊、背山面海啊。Sorry， 因為其實我希臘係一定係首都啦、雅典啦，小島先至會有藍屋仔嘅。其實喺雅典咧係得1-2個藍屋仔嘅啫。同埋係啦，而雅典係一個好多古蹟嘅，係比較舊。好舊嘅。係啦，嗰陣時一去到咁舊嘅，哇！第1日睇啲樓咧，哇！係咪會冧咁樣？係啦，即係好。咁係嗰啲幾多層㗎？其實嗰度咧，政府規劃咧就係一定唔可以高過雅典最高峰嗰個，我哋中文叫狼山。啲大廈就唔可以高過嗰個高峰嘅。咁所謂嘅高峰，其實你行上去係唔使1個鐘頭已經行到最高峰㗎啦，行上去。所以所有啲大廈咧就沿住山起嘅。咁所以你山腳咧，啲大廈咪會高啲咯，可能係10層、20層都有機會有，但係好少 ，average 都係6層左右嘅啫。咁你話有冇 house 咧？有錢人咯，有錢人咪住 house 咯，否則都係住5-6層樓嘅 apartment 啦。咁比較好啲嘅咧就係1梯1伙啦，冇咁好啲嘅咧就可能1梯8伙啦。咁我哋第1日就帶咗我去睇啦，咁就好 depressed 㗎，真係將我嘅夢想咧就幻滅咗嘅。但係其實真係好誇張嘅，就係嗰陣時咧係真係好多外國人，甚至內地人或者其他歐洲國家嘅人去買樓啊。我 target 嗰個單位咧睇中咗，嗰陣時我好記得嘅，係睇到夜晚8點鐘嘅。咁到第2朝啦，我好記得嘅，夜晚8點鐘睇完之後，第10點鐘咧我就打俾我 friend 啦，我話喂，算啦，博取啦，就呢個單位啦。佢話咁好啦，我即刻話俾 agent 聽 ，sorry 已經賣咗啦。我夜晚8點鐘睇咧，第2朝10點鐘已經賣咗，所以係好搶手嗰陣時。咁佢話買家咧係冇睇過個單位，係純粹睇啲相就買咗咯。好搶手，咁就哇又跌翻落谷底啦，又得翻1日㗎咋。咁就再睇就睇到而家。我買嗰個單位。咁你而家買呢個單位係 apartment 定係？我嗰個係 apartment 嚟嘅。咁幾大幾多尺？
佢如果計尺數就係900尺，哦，咁都幾大900尺嘅，咁就有3個露台嘅。咁咁但係咧，佢哋嘅900尺係唔計露台嘅。哦，咁我有3個露台嘅。哦，咁另外仲有咁為幾一個多錢啊？如果咁樣為，即係為可能已經300萬已經搞掂定？哦，咁其實嗰陣時歐洲好多國家都有 Golden Visa 呢樣嘢嘅。Golden Visa 係啦，就 Golden Visa 咧就係只要你喺如果係 for 希臘啦，你買嘅 property total amount 咧係25萬歐元，即係維港紙大約220萬左右啦。咁咧你就可以申請攞到呢個永久居留㗎啦。哦，即係好似投資移民，係啦，你買到嗰個數，你就俾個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屬於希臘嘅要求嘅。咁係一次過俾定係可以？要一次過俾嘅。誒唔係喎，你嗰陣時講過，咁你移民咗過去係唔做得嘢㗎嘛？係，佢個要求就係你唔可以打工嘅，但係你可以做生意。治安咧 ？OK， 嗱，其實咧，我諗每一個移民嘅人唔好話淨係希臘啦，任何國家你移民嘅時候，大家有3樣嘢都好concern。一，嗰個國家嘅治安啦；第二，究竟種族歧視嘅問題啦；第三，溝通上嘅問題。咁你去到嗰邊同人哋嗰啲 language，而家其實咧希臘咧基本上咧就我係真係用英文㗎啦。對於希臘人嚟講，後生嗰班咧，佢哋已經學咗英文，佢哋覺得英文係好容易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同佢講英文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但係我係唔識希臘文㗎嚇，我好唔得㗎嚇，好 fundamental。咁頭先你有講過種族歧視有冇㗎？哇其實我真係冇 feel 過嘅，係因為住喺嗰度咧，你成會覺得希臘人個種咧係超級 nice 嘅。嗰種 nice 到咧，例如你去買嘢咁，你不斷試嘢啊、試食啊，最後拍下落嚟唔買咧，佢哋好少有嘅 welcome 嘅。嗱，希臘一樣嘢好有趣過就係你想揾廁所咧，哇！你想揾個公廁啊，難到登天嘅。你喺 Google Map 打restroom 啊、toilet 冇嘅，可能成個雅典咁樣，可能得幾個咁樣嘅咋。咁你話點算咧？咁樣去啲鋪頭問咯。係啦，佢哋就會好 welcome 嘅。我諗10間都借俾你嘅。咁即係證明佢哋嗰邊係好好 nice 嘅啲人。咁第二頭先講治安啦，喺我 concept 治安差就係一定係成日會打劫啊、放火啊、槍擊啊、斬人嗱，呢啲喺我嘅 concept 係咯。但係因為其實我喺嗰邊嘅生活咧，就每朝早咧我會睇香港嘅新聞嘅，同埋睇希臘嘅新聞嘅。咁我唔識希臘文，我就會用 Google Translate 翻啦。咁我真係好少聽到一啲咁嘅新聞咯。我嗰陣會覺得治安好，同埋又講翻啲人種係好 nice。例如我識一個人啦，佢唔見過2次銀包，一次就留咗喺個的士裏邊，同一日有電話打俾，因為佢個銀包裏邊有電話號碼，個的士司機打翻俾佢。你留咗個銀包，你係咪邊個？你留咗個銀包喺度，然之後咧個的士司機自己去佢屋企送翻個銀包俾佢。呢個第一次，第二次佢就係唔知喺邊度唔見咗個銀包，佢就打俾我。我話你打俾我做乜啫？你打去報警啦，我幫唔到你咁。咁佢就去咗報警，同一日報警，第二日就揾翻個銀包啦。但唔係喺嗰個區咯。咁佢話佢都唔知點解個銀包去咗第二區，但係冇唔見到嘢。咁你係好 safe，例如你去餐廳啊，任何地方你去洗手間買 coffee 咧，啲人就咁擺低個銀包啊、電話啊、電腦喺度就行開咗㗎啦。咁但係佢哋嗰邊個使費會唔會好貴㗎？咁我舉個例而家啦，咁我喺嗰度嘅生活費咧，我所有出去嘅消費娛樂啦、食飯啦、買嘢啦、買餸啦、搭車啦、燈油火蠟啦、WiFi 啦，所有嘢咧。就每一個月我係只可以俾自己用，唔可以超過550蚊 Euro，咁即係為港紙唔過5000蚊嘅。而我係 OK 嘅。Andrew 頭先講咗咁多啦，哇！你住喺希臘咧，咁有咩玩㗎？我想問。係佢好睇個人嘅，其實一個叫做好多古蹟嘅國家啦，其實佢好多museum嘅。咁好多都免費嘅，咁你可以去睇啦，去參觀係好多嘅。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咧，
好多演唱會睇。好，咁係咩人做演唱會啊？咪外國我 artist 咯，嚟雅典開演唱會咯。哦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喺6、7、8月咧係會超過100個單位、歌手、樂隊組合會嚟開演唱會。基本上晚晚都有演唱會，而講緊嘅演唱會唔係一晚得一個歌手咯，係可能你買一張飛係由5點鐘咁樣嘅，係由5點鐘睇到第二日嘅凌晨1點鐘嘅。嚇咁得意！亦都有啲係單頭啦，有啲係5、6個啦，即係我都睇過嚟睇過 Pet Shop Boys 啊、Guns N' Roses 係好平，幾百蚊。嚟緊今年啊，講下啦，嚟緊今年嚟即係我聽英文講有 Green Day 啦，賣晒飛啦已經。另外 Kylie Minogue 會嚟開演唱會啦，Robert Williams 會嚟開演唱會啦。嗱上年就 Coldplay 嚟開演唱會，好多好多，甚至乎一啲80年代嘅英國好出名嘅啲 legend 歌手都會嚟開演唱會。哇！你晚晚都要去睇咯。哇！好辛苦嘅，所以冇可能㗎。辛苦，大佬真係冇可能嘅，好攰。你但係你話唔係好貴啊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好貴㗎咋，其實最貴。我諗都係為歐元60幾70蚊啫嘛，都係睇個 Kylie Minogue 你60零蚊 Euro， 即係為港紙500幾蚊啫嘛。你香港，但係佢嗰個地方你當係 outdoor 啦，outdoor 嘅地方佢坐到幾多人㗎？俾幾萬人㗎。咁即係你買晒啤酒啊、維沙路睇啊，你就自己喺度任你坐㗎咯。你話有好多娛慶節目，仲有啲乜嘢？因為其實佢哋好 promote 自己嘅一啲藝術家嘅。咁可能每個月都會有唔同嘅地方咧擺攤位，但係嗰個嘅攤位係好大嘅，有過百個唔同嘅 logo 嘅 designer 賣佢哋嘅嘢，例如賣衫啊、賣首飾啊、賣畫啊，咁你可以去。例如有 food festival 啦，咁你就會去嗰度。嗰日全日咧嗰個場地咧就食嘢嘅，有啤酒節啦。咁你嗰日你又可以去啤酒節啦。嚟聖誕節咁啦，佢哋會玩放天燈嘅。我話佢聖誕節由11月尾慶祝到1月中㗎，係個幾月㗎，即係其實有好多嘢搞嘅，你係唔怕悶㗎。啊，仲有一樣我可以題外講多一樣嘢咧，就係希臘嘅暑假咧係會放暑假嘅。佢哋希臘嘅暑假會放暑假，係啦，會放暑假。係成個8月嘅通常8月嘅第2個禮拜就放3個禮拜假嘅。個暑假係連嗰啲鋪頭都放。基本上就所有政府機構同埋大嘅 corporate 銀行、電信公司都 close 晒㗎啦，喪屍城咁樣嘅。咁會唔會喺暑假之前你要預備定啲食物？唔得，因為 supermarket 都照開嘅。但係其他咧，如果喺唔係旅遊區咧，連餐廳都大部分都唔開㗎啦。即係個城市會放暑假嘅。係啊，放真係未聽過喎。係啊，因為係咪太熱啦？唔係啊，因為係暑假咯。因為叫暑假，所以我哋要放假。係啦，我哋要放假咯。好啦，暑假要放假。係啊，暑假要放，唔好咁辛苦啊！